另外又再睇下簽注中心、辦證中心啊，應該講呢個係荔灣區，我哋而家咧已經可以全城通辦。即係講明咧，佢歷史係好悠久嘅。咁啊，而家呢度變成係咩咧？呢度變成咧就係嗰啲叫做以前嘅田好正常啦，係啊，舊時南岸一帶水網密布，田地眾多，就種蓮藕。試過一嚿啦，佢話好好味。係，如果咧今日人多可以打煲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中山七路。咁啊，點解今日又過嚟中山七路係做咩事咧？我啊就過嚟辦理呢個簽注啊！咁啊，我同老婆就計劃去澳門啦。咁啊，我哋其實已經一早已經預計好晒㗎啦。我今朝咧都已經訂咗酒店㗎啦。訂完酒店之後咧，我醒目嘅老婆咧就話俾我聽，咦，好似未簽喎咁。咁如果去香港同澳門就還好嘅，未簽咪而家過嚟簽啦。咧就係中山七路，大家睇見個路牌㗎啦。咁咧喺邊度簽嘅咧？就喺對面嗰個有俾好多棚包住嗰個建築物嗰度。咁啊嗰度咧就係荔灣區出入境辦證中心。咁啊自助簽注好方便嘅。咧有個屋仔嗰度就係㗎啦。講到有一個區域係比較熟悉嘅咧，唔好講比較，係最熟悉嘅咧，應該都算喺呢度啦嚇。過嚟又快，經常喺呢度拍片咧。但係熟悉完我咧，都係出錯咗地鐵站口嘅呢度啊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過去，不過還好啦，老婆仲未到。咁我哋簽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計劃聽朝就出發去揸車去澳門嘅。咁啊我部車就梗係唔入得澳門㗎啦。咁我哋會停喺珠海拱北附近嘅。咁我哋搞掂咗個簽注先至，再同大家慢慢講。簽注中心咧就係呢度啦，好似唔係好多人㗎喎，右邊呢度。不過重點係我老婆未到啊，唔係我簽嘅。咁啊等一等先啦。另外又再睇下簽注中心、辦證中心啊，應該講。呢個係荔灣區，我哋而家咧已經可以全城通辦，即是話無論你係白雲區好、越秀區人好咧，都可以嚟呢度辦理嘅。咁還可以啦，冇我哋上次嚟咁多人咯。上次嚟到係幾乎攝唔到入去嗰度。嗱，我哋咧就喺呢度辦理簽注啊，咁啊超級方便，可以分新機同舊機嘅喎嚇。咁啊，如果見到個人資料，再隨時辦理簽注。然之後呢個係要睇晒呢段嘢，睇晒呢段嘢，已閱讀。我意思。請按正確方向插入電子通行證。哇，揾咗好耐，喺呢度插入嚟啊！簽注卡插口，拱入去。嗱，而家咧澳門平啊，15蚊一次。嗱，我哋咧就俾咗錢啦，咁啊佢哋咧就即刻出得到證件嘅，即刻喺個簽證上邊打印啲資料落去咁咯。喺邊度出嚟啊？呢度啊，好似有聲咁嘅。唔係佢打緊啊！哦，由先頭我哋開始到依家，淨係用咗5分鐘都唔使啦。好快啊，15蚊。咁啊，大家睇見啦，話咁快就簽咗，仲快過買一張火車票。火車票都仲要睇下嗰條線路啱唔啱啊！呢啲咧其實資料冇得錯嘅，因為對張卡落全部都係你個人資料，唔會寫咗第二個人噶嘛。佢會拍照嗰時識。係，不過咧嗱，據我所知就嚇，澳門唔係香港咧，就理論上你只要用完你即刻去簽都得嘅嚇。但係澳門咧就唔係嘅，因為有啲特殊嘅原因。咁咧就好似係60日啊，好似係啊嚇。2個月去一次好似係。不過即係我哋又唔係好嗰啲咁嘅，就好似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嘅，係嘅。係唔可以成日去沉迷，係啱嘅，去食豬扒包冇問題。你斷估都唔會日日要去食豬扒包啊嘛，係嘛？咁咯，有啲人要攞護照咯，攞護照過咯，係。咁依家咧，我哋搞完簽注就去行下街，揾下嘢食。事情係咁嘅，上星期五啊，今日係星期一啦嚇。星期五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喺寶華路遇到一位觀眾嚟自澳洲嘅，咁佢哋同我講咗好多。我最記得一樣嘢咧，佢就話佢係嚟自南岸村嘅。
咁啊搞到而家我心癢癢啊，想去南岸村裏邊行下啦。其實話時話都好耐未去過啦。咁啊不過其實據我所知，南岸村就唔係好大，同埋都幾村㗎嚇。如果係有祠堂，如果講到咧喺廣州西邊呢度啦嚇，咁我印象最深梗係兩個城中村啦，一個就係南岸村，一個咧就係泮塘村。其實仲有個洲滿村嘅，不過洲滿村已經冇咗啦。咁面前就係荔灣區中心醫院，應該以前荔灣區人民醫院。你喺呢度轉過去就係荔灣路啦嚇，喺嗰度轉左過去就龍津路，我冇理由又去龍津路啊，係咪？在呢度就係以前嘅荔灣區華僑小學，而家變咗荔灣區少年宮啊，好靚嘅佢。等一陣嗰啲同學仔放學，可能就有人會過嚟呢度玩嘅。不過都係就翻啱喺附近翻學嗰啲小朋友，五顏六色咁嘅喎。有冇去過少年宮啊？學畫畫，我細個咧就係去書坊街啊，即係上一集咧，我踎喺街邊食嘢嗰度咧，嗰個垃圾桶嘅後邊就係我細個去嘅少年宮啦嚇。至於呢度就係咁樣啦，裏邊靚但未有人，咁都正常咧，未放學噶嘛。係小學嚟嘅。今日我哋要去嗰度啊嚇，一直往前行，我哋打算喺洲滿嗰度入去嘅。咁因為我咧就其實唔係好識喺洲滿嗰度入去啊嚇，咁我淨係識喺鐵路底嗰度入去嘅啫。咁你話以前呢度係城中村，咁好正常，村唔好叫城中村。不過而家咧全部都城市化啦，又有呢個華潤萬家啦，外邊就車來車往中山七路，再行前啲係中山八路。而家呢度就旺啦，喺前邊轉左過去就係我哋最愛嘅龍津路咯。係啊，咁喺前邊呢度轉右係西華路嗰個方向啦，大概啊嚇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就係咩啦？爭好遠，我都知爭好遠，但係嗰個方向啦嚇，總之就咁呢度有多餐廳啊，諸如此類嘅，過到去啊，可能過得到嘅，我唔知啊嚇。係啊，應該過得到嘅，兜兜轉轉。對面就係我哋之前去過嘅官祿茶居啊。咁最近呢度嘅地鐵站陳家祠啦，陳家祠行過嚟都幾方便嘅。記住 A 出口啦，唔使過馬路，一條馬路。懷舊點心就係嗰度，食完懷舊點心再坐呢個雙層巴士遊中山路，咁啊好啊，幾好玩啊嚇！仲有百歲西點，我哋計劃咁嘅，我哋會喺前邊洲滿嗰度入去南岸村兜，可能會喺裏邊食飯。咁喺嗰度咧係另外一邊咧係會出翻去陳家祠，總之不過要兜好遠㗎嚇。咁我哋喺裏邊食完飯之後咧，再出翻嚟喺呢度買啲包點，咁啊就坐車翻屋企嘅。我哋諗咗一下，地鐵站喺前邊，都係而家買幾個包，因為咧個女啊仲要翻學，佢又唔同我哋一齊去啦。咁啊等佢喺屋企專心讀下書啦嚇，等佢考完試再同佢出國啊嗰啲咁樣咯，就係呢個百歲西點啦。幾好啊！點解會買咧？即係除咗近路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大個原因咧，就係未有人排隊。平時排隊係排到好厲害嘅。趁住今日冇乜人排隊咧，就要買啲我哋聽朝早餐都要食少少嘅，係咪？蛋撻1蚊一個，拿破崙蛋糕都幾好食嘅，又或者嗰啲奶油蛋糕啊嗰邊嗰啲，或者呢個拿破崙蛋糕都有。老奶油啊，定係澳雪啊？澳雪一樣㗎嘛？有咩唔同？依個招牌呢個。其實今日價錢係一樣，樣要啲都得㗎。哦，仲有。放埋一齊都得㗎。哦，係啊，價錢唔同嘅，係。嗰個咧就係收錢嗰部機嘅，哇！靚女撳個銀碼上一掃咁啊，可以俾到錢嘅。咗呢兩盒啊，兩大盒啊，20蚊，21蚊6毫，抵食㗎。呢個買嘅就7蚊啊。係，右邊嗰個貴啲，左邊嗰個平啲。
上邊咧咪有呢啲電線嘅，呢啲電線係電車用噶嘛。因為而家越嚟越少人坐電車啦，好似話103路嘅電車咧就取消啦，準備取消。佢揾其他線路代替咯，因為佢有啲係會重複噶嘛，佢唔可能將呢啲天線做到全城都係噶嘛。無軌電車，但係其實咧都係情懷居多，因為咧以前就係環保，係啊，而家好難揾得到部車唔係用純電。我講巴士啊嚇，充電嘅巴士大多數都係唔需要嘅，就算連的士咧，咁99% 都係用純電嘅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綠色車牌咁啊。嗱，呢個網約車啦，曹操出口全部都係網約車，係咪？通常我哋辨認嗰啲新能源車，即係純電車咧，都係咁睇啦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個咁啊，因為佢係營運嘅，所以有黃色一部分咯。咁啊，綠色咁就即係佢係有新能源啦，佢即係有電嘅。而咧只有極少量係仲用緊一款現代嘅的士嚟嘅。現代嘅的士係用緊手波車，唔係燃油，係仲係手波即係手動擋嘅。不過除此之外真係冇㗎啦，已經係。你有嚟到呢個洲門啊嚇，咁啊洲門以前都係城中村嚟嘅，咁係啊，資料係咁寫，我啱睇過啦。我成日喺度講，因為事實上都係咁嘅。廣州咧以前啦，都係由好多村落組成嘅，咁只有中間嗰幾部分，即係我哋上一集去嗰啲地方咯嚇，唔係村嚟㗎嘛。咁大多數咧，我哋都會自己講呢種語言叫廣州話。咁啊，如果話文雅啲啊，會叫廣府話，因為以前係政府所在地，即係官嘅所在地啊嘛。咁啊，官方要有統一的語言，咁啊叫廣府話。咁咧其實咧，好似我哋呢一種講嘅話咧，喺好多唔同地方，甚至乎去到順德又或者南海個口音都有唔同嘅。就算喺廣州咧，都係有分㗎。即係我哋咧都仲勉強分得到嘅。如果海外嘅觀眾又或者係唔係好識廣東話，可能真係未必分得到。譬如南岸村呢度咧，就係屬於西關呢邊西邊咧，咁佢嘅講嘢嗰啲音咧又唔同話，去到東山嗰邊嘅係啦，要講緊好耐之前嘅事啊嚇，明朝咁上下嗰啲咁樣咯，宋啊嗰啲咁樣咯，係啊，資料都係嚟自網上。不過我相信都係因為有好多人咧都係由宋代開始遷徙過嚟廣東，譬如好似我哋屋企咁咧，就早幾日咧就因為即係我冇去啊，因為我老家咧，我老家喺花園㗎嘛，咁佢哋有啲大型嘅祭祀啊、慶典活動咧，其實資料亦都顯示啊，我哋屋企我哋呢個姓啦嚇，冇講屋企啦，係由公元991年遷移到嚟廣東呢度嘅。其實之前都已經喺廣東㗎啦，不過唔係嚟到廣州啫，咁咯。嚇，你嗰個姓係秦始皇交關？哦，佢秦始乜唔係？資料係講沙灣古鎮嗰度咩？係姓何啊嘛，姓何就係秦始皇殺過嚟。姓韓嘅，佢話佢以前係佢啲祖宗。因為逃避秦始皇嘅追殺。秦兵嘅追殺。咁啊，跟住啲秦兵追到去嗰條河嗰度。咁啊，跟住問你姓咩？跟住咧你要改頭換姓，指住條河。咁啊就話姓何啦。好似喺沙灣古鎮上邊係有咁樣寫過嘅。咁佢哋咧就嚟得比我哋要早得多㗎啦嚇。係啊，我哋就991年啊，個資料顯示。咁又講翻喺呢度講嘢嘅口音啊，咁啊其實我哋都係都係網上揾資料啊。譬如話食咗飯未咁最多啦，就叫喺南岸嘅口音呢邊叫食開飯未，食開飯未。嗱，我淨係學到呢一句，其實仲有好多嘅，我淨係記得到呢一句啦。係啊，係有部分咧就會講吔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做字幕就痛苦啦，呢幾個字點打？咁同埋咧。我哋廣東話其實有個有好多字咧都係冇文字嘅，淨係得讀音嘅。個吔字點寫啊？我就唔識寫啦嚇。有字嘅，但係就唔識寫。係啊，古漢語嘅咁
啊，咁樣嘅咁咁啊，應該係有字。係嘅。咁啊呢度咧南岸村咧有條洲門嚇，我哋睇佢個南岸村嗰啲口音咧，食咗飯咧叫食開飯味嘅。好耐啊，係。咁唔係，有人而家仲咁講緊喎，我都係網上查資料嘅啫嚇。咧，你會同化嘅。係會同化。因為城市嘅變遷，村裏邊嘅人搬咗出去住啊，咁好似我哋嗰位觀眾咁搬咗去澳洲咁樣，可能反而佢哋保留到都唔出奇。冇行錯，因為呢個巴士就係南岸㗎啦，南岸路總站冇錯㗎嚇。呢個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洲門街啦。咁咧，大家會唔會發現啊？其實如果你有嚟過洲門都知啊，其實洲門啲路係好難認嘅，即係住喺度嘅知。佢係唔會話直橫同埋直豎嘅路㗎，唔似係譬如話環市路咁一條直嘅咁啊，但係佢會有斜嘅路嘅。講明咩咧？就係以前係嗰啲村路啊咁樣啊，譬如好似前面嗰度就係啦，斜嘅條路。譬如好似呢度咁啊，嗱呢度咪就係彎㗎咯條路。嗱呢度咧又係條活路又係彎嘅，咁啊講明咧以前啊呢度好有可能就係啲村路嚟嘅。講話我亂咁吹水，其實唔係嘅，我都睇過啲文獻，只不過我唔記得喺邊度嚟嘅啫。咁你可以想象到，嗱譬如好似我哋而家龍津路咁樣嗬，個路尾就彎噶嘛，係咪？去到嗰嚿石嗰度，啱唔啱先？彎噶嘛龍津路，龍津路咪村。係，老婆就喺度講緊呢度以前係可能係田嚟嘅，都係田啦。睇下以前。同埋咧，從廣州好多地名咧，你可以得知得到咧，以前係有好多河涌㗎，咩滘啊，咩叻啊，譬如好似啱啱咧南沙嗰個咧，我睇 TVB 新聞咧，嗰個女主持都讀錯音，咁然之後到到夜晚，我知道佢已經更正翻啦，佢讀咗瀝啊，應該係讀瀝源村嗰個瀝，佢最初係讀咗呢個音嘅。但係通常我哋咧會讀叻，即係陳百祥嗰個叻，阿叻嗰個叻嘅咁咯，或者瀝咁樣，瀝就會少啲嘅，或者叫瀝會比較多，瀝滘河南嘅瀝滘啊嘛，係咪？上課嘅時候上完啦，我哋睇翻條街咩樣啊？咁啊而家過完農曆新年條街都正常啦，一切回復正常啦。咁而家係5點鐘嘅，咁啊市民啊仲未出嚟買餸。我記得對上一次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已經係極為熱鬧嘅，極為熱鬧嗰種嘅啦。嗰啲芒果10蚊一斤，海南芒都係深圳底，哇！真係係啊，仲有啲乾果啦、水果啦、火龍果啦，咁啊楊桃啦，一應俱全，一年4季都有好多唔同嘅水果食嘅喺廣州。前邊再行入去就係市場啦，咁因為我哋準備去澳門，我哋冇理由又買啲餸翻屋企啊，都純粹入嚟行下，同埋老婆帶我經過去南岸村嘅啫。南岸村裏邊咧就多嘢食啦。又翻到嚟呢度賣魚呢度，今日仲逼劫啊嚇！上次我哋喺度買過嗰個蟹，好似就係呢檔啦，超好食嘅。咁因為咧出去遊玩啊唔會買啊，但係如果啱咧，其實有時啲蝦都可以買啲嘅。呢個6蚊一隻，生蠔大啊，5蚊6蚊一隻。哦，真係誇張！呢邊繼續賣羅氏蝦，即係大頭蝦，50蚊一斤，有膏嘅，同樣都係有膏嘅。我哋上次買28蚊一斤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啊，一斤唔知話有13、14隻嘅啫，淨係得，好似係好抵食嘅，都係睇季節嘅啫呢啲嘢。兜個市場啊，翻嚟呢度，應該就係呢個方向過去南岸村啊嚇，我大概記得個方位啦嚇。
嗱，我哋喺呢度咧就越嚟越近鐵路邊咧，睇下上邊嗰啲屋似唔似我哋翻到去沙苑啊，或者又南華西又唔係呢種感覺嘅喎，係啊，石路基行下行下，我哋就記得呢條路啦，就係呢啲路仔咧，右邊啊理髮鋪啦，又有啲平房啦，左邊就係我哋先頭講過話好舊嗰間屋啦，我一直往前行就係、石路基嚟嘅，係嗰度就叫石路基，我記得好似。入去南岸村嘅時候咧，就會先經過呢一堆鋪頭嘅，又整下窗簾布啊，又有倉庫啊。呢條鐵路應該都係去西村嗰邊嗰個嚟嘅喎，係嘛？前面條鐵路好似係咪就係拆緊？早幾日見過嗰條啊？唔知啊，應該係，因為你往西行嘅咁舊嘅有幾多條鐵路啊？係之前仲有用，但係而家好似拆咗咯。同埋就算係都好咧，呢條鐵路咧都唔係好多車過，好似見過一次，好多嘅咩？以前，依家就少啦。係廣三水嗰啲咁樣肇慶咁咯，依家就唔使，依家去廣州南站去肇慶快到癲咗咁樣啊！正確就係呢度啦。咁通常咧，我哋會喺外邊嗰度入嚟居多嘅。今次咧係喺呢度出發喺中山八路。嗰度就係中山八地鐵站。係啦，就係中山八地鐵站嘅後邊嗰度啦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喺呢度穿過去，咁啊喺個鐵路橋底穿過去嘅。嗱，又講下古仔先啦。咁喺南灣村呢度有兩大姓氏啊，好係有居住兩大姓氏嘅，一個姓蔡，一個姓馬。姓馬咧就係勁啦，澳門馬萬祺先生嘅祖家啦，應該咁講啊，就係呢度，冇錯，係嘅。再往前行就會見到佢哋嘅牌坊就寫住南岸兩個大字嘅啦。咁以前咧廣州咧就珠江河好闊㗎啦嚇，既然叫得南岸，即是講明咧以前嘅珠江河好有可能係嚟到呢度，係咪？唔係點解會叫岸得㗎？係咪先？你去白雲山嗰度叫北岸，冇理由㗎嘛，係咪先？白雲山肯定有人住啦。大山嘅啫嘛，大山。係啦。咁我哋之前去德政路嗰邊咧，咁有時咧會見到嗰啲舊地圖啊，或者去北京路咧，都會見到嗰度同嗰個地圖咧，都係會見到南岸兩個字，又或者去一啲博物館啊，講廣州歷史嗰啲博物館咧，都係會見到南岸呢兩個字嘅。咁即係佢講明咧，佢嘅歷史係好悠久嘅。咁而家呢度變成係咩咧？呢度變成咧就係嗰啲叫做你又見翻呢部巴士添，啱先咪見呢部巴士咯。咁啊，我哋咧呢度咧就變成賣嗰啲裝飾材料嘅地方啦。我哋而家企喺呢度咧就勁啦，叫咩咧？叫馬家祠廣場祠堂咁解，係嘛？梗係啦，馬氏因為呢度有寫資料㗎。最出名咧就係馬氏，姓馬多啊，姓馬，仲有姓蔡嘅。喺西關嘅。冇錯啦。所以咧，澳口涌以南，所以叫南岸啊。至於南宋，係咪而家呢條涌啊？係啩？嗱，仲有呢度啊，我啲資料全部記得㗎嘛，平時睇開。蔡氏、馬氏為主要兩大姓，咁啊族人相繼喺清朝嘅時候咧就修建祠堂。咁啊，至於呢個啟康馬公祠咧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好全部做田嚟。以前嘅田好正常啦。有村就有田。係啊，舊時南岸一帶水網密布，田地眾多，就種蓮藕。梗係知啦嚇。源頭好絲瓜，澳口好魚蝦，勁喎。以前呢度種菜花嘅。咁啊嗱，面前呢度咧就係城中村，真係城中村嚟㗎啦。咁點樣記住佢咧？就係第一個大嘅地標，都係有地標，就係呢一棵樹。呢一棵係一棵古樹嚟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入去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嘅祠堂啦嚇。不過而家咧就變成嗰啲長者喺裏邊坐啤嘅地方嚟嘅，係真嘅。
就係呢個上邊寫住內部維修暫停開放咁，同埋咧啱先我講嗰啲咧係真㗎，因為我嚟過啊嘛。南園街老人康樂中心，咁即是話咩咧？即是佢哋坐啤嘅地方，同埋仲有勁啊呢度啊馬萬祺題，連呢個塊牌匾都係馬萬祺先生題字嘅，仲有天后廟嘅喎，天后古廟嗱呢度啊，南岸村原有天后古廟、華光古廟，隨住城市發展已不存在咁嘅，咁可能請翻出嚟拜啦，係後期再建翻嘅。91年先重修嘅。我哋繼續往前行啦。咁我都大話差唔多半年冇嚟過嘅啦。夏天嗰陣嚟過嘅，當時又感覺唔算話好熱嘅喎。嗱，佢哋過咗嚟呢度玩啊！嗱，過咗嚟呢度玩打乒乓波啊，幾開心。咁啊，既然講得係村，咁啊啲路就梗係彎彎曲曲，就正如好似我先頭所講啊，啲路咧係好少會直流，譬如好似盡頭咁咧，睇翻啦，譬如好似盡頭咁咧，嗰個姨咧。係咪？佢係要彎過去，咁啊村路就係咁樣㗎啦。鏡頭轉到過嚟呢邊都係咪？你斷然會估得到珠江新城嗰啲路會係咁樣㗎嘛。咁下邊地下咧就係嗰啲麻石磚咯。咁因為係村啦咁所以咧就佢兩面屋係會比較窄嘅。咁同埋我仲記得前邊有一間好老字號食雲吞麵魚蛋粉嘅鋪頭嘅，好似喺前邊，好似早排重新裝修過，咁但係因為係村啊，咁所以咧路窄咧，讓自行車經過嘅時候咧就要非常之小心。經過一堆好密嘅屋之後咧，我哋又嚟到另外一個比較開揚嘅地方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要開始揾嘢食啦，因為而家已經5點半㗎啦。咁呢度咧有幾個推薦嘅，呢個名菜館，但係好似咧未開工。至於呢邊咧，應該係啦菜市嘅祠堂啦。我啱先所講話呢度兩大姓啊嘛，一個姓蔡，一個姓馬嘅。呢度就係菜市嘅祠堂。啲村民咧就喺度捉棋啦捉象棋咁啊過嚟呢度食個小炒咁又得咯。而且呢兩間嘅我諗應該係呢個南園開記2選1。之外咧，前邊仲有一個食糖水，不過唔知阿姨開工未？因為咧始終都係村啊，咁所以咧就好多外來人口嘅，咁佢哋咧就要開飯噶嘛，要醫肚噶嘛，咁就有好多生意嘅。咁同埋嚟到呢度咧，唔知大家留唔留意到地下咧整得好靚，整到好整潔，好平整啊，咁冇晒嗰啲青石磚咯。佢嚟咗呢度啊，係嘛？嗱喂，阿姨糖水啊，嚟咗呢度啊！雙皮奶綠豆沙好啊，暖暖地杏仁糊，我想食芝麻糊。紅豆沙有冇？紅豆沙問阿姨就知。呢個係4蚊紅豆沙。哦，幾面你睇下，嗰啲豆靚啊，真係靚，4蚊啫喎。咁至於我咧就係杏仁糊，哇！杏仁糊啊，係可以溝，冇錯，唔會好甜，好緊要呢一樣。兩種溝下，清甜，同埋好勁杏仁味。杏仁好香啊！好香啊呢個。5蚊嘅喎。佢唔會太甜，有啲出邊好鬼甜，係我哋好怕太甜。會有淡嘅添。係。係啊，而家啲人都唔係好中意太甜。呢度咧係整緊啊，維修緊啊。
以前咧，我哋啱先食嗰支茅咧，嗰個姨仔喺呢度擺檔，喺水果店隔離嘅。仲有一個呢個好出名嘅地標就係呢個啦，環翠園小學係咪？華僑小學喎，哎呀，變咗咩啊？哦，咁喎，荔灣區華僑小學喎變咗。環翠園都係。哦，冇咗咯咁啫。有，仲係翠園學校。翠園學校咯，翠園校區咯。哦，而家嗰啲學校咧左拼右拼，左拼右拼，咁啊又少一間啦。環翠園咁啊，通常都係咁叫嘅。幾好啊！呢間學校喺附近嚟講，嚟咧呢度都係有市場嘅，但係如果持家有道嘅主婦咧，通常都會過翻去西場嗰個市場嗰度買咯。咁喺呢度識路行過，其實就唔係好遠嘅啫嚇。咁啊朝頭早行下都好嘅。咁呢度作為備選咯嚇。我哋都嚟呢個市場買過，就實話實說真係冇先後，唔係先後係冇西場嗰個鐵路邊市場咁精彩啦。嗰度就人山人海啊！天氣熱啊，落雨啊，咁咪唔去嗰度買咯。叔叔攞個車仔喺嗰邊拉過嚟。我哋又都係餐廳啊，嗰啲招牌菜寫晒喺上邊嘅喎。咁啊，第一個睇啱咗嘅就係孜然羊排係嘛？咁啊，仲有黑椒牛仔骨睇上去都幾好嘅。咁啊，仲有生炒骨，哦，仲有煲仔飯添喎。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啊！好多風味都有嘅噃，同埋好特別啲菜式，椒鹽魚翅嗱，如果唔係怕熱氣咧，呢個必食啊！同埋如果係有飲燒酒嘅咧，呢個必食啊！咁啊，仲有嗱蠶蛹啊，開始食得啦。蒜香骨先頭有諗過，不過咧諗下都係唔好啊！過幾日咁多好嘢食，海鮮38蚊，甚至乎咧仲有黃鱔飯100蚊啊！好多嘢食啊！豬手45，白切無骨豬手45，呢個好啊！荷葉蒸本地雞90蚊一隻啊！呢度啲嘢啲菜式咧好懷舊啊，唔似啊嗰啲咁千篇一律嗰啲喎啊，價錢又唔會話好離譜，係咪？多春魚38啊，沙尖38，呢啲係炸嘅菜式啦。咁啊，牛雜筍球啊，醬爆瑤柱一粒，呢個就唔好，呢個我知係咩嚟嘅。仲有生炒骨、果汁豬扒45、50。咁啊，後邊呢啲咧就係沒有圖片嘅菜式，我就不一一細讀啦。讀完咧咁就有排啦。再諗唔到咪嗱呢個咯，涼瓜牛肉係咪40？呢啲食翻啲家常菜幾好啊！可以啊。係啊，涼瓜牛肉好啊！越揭越後越多嘢食喎，呢度又有喎，冇圖片嗰啲我唔講㗎嚇。竹腸48，魚卜又有啊嗱，55蚊啊！生腸啊，雞雜一應俱全。枝竹火腩煲都係40蚊咋。正，第一個送上嚟咧就係鐵板黃鱔，應該係咁叫嘅。細個嘅時候咧，好中意啲味餸嘅，夠香口啊嘛，咁啊一定咧係要多汁，跟住咧嗰啲彈晒出嚟呢度，咁樣先至叫正宗嘅。呢個好啊，而且今日天氣凍啊，食呢個咧又唔會怕凍啊嘛，好熱啊！嗱，佢就試過啦，一嚿啦，佢話好熱啊，要等一等先。等一等，嗱老婆試過一嚿啦，佢話好好味。係，如果咧今日人多可以打煲係嘛？但係我哋得2個人打咩煲啊？係咪？黃鱔都幾大條喎，呢一種嘅幾粗嘅嚇，好新鮮，即湯咁添嘛。咁啊係啊，黃鱔冇理由養住佢，唔係冇理由有雪藏㗎係嘛？真係好新鮮，同埋唔會好油膩。黃鱔咧其實會幾流嘅，跟住用嗰啲鐵板咧，有時候重手咗咧都會好流嘅，但係呢個就唔會。葱啦，有啲葱啦、葱段啦，有啲蒜頭粒啦、芹菜啦。嗱，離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，就係中山8路地鐵站 A 出口 ，B 出口係未整好嘅，我記得係啊。呢度行過去咧，你只需要13分鐘就到㗎啦。喺與此同時咧，個涼瓜牛肉都到咯喎，嚟就係涼瓜牛肉，唔知38定咩咁嘅，我記得係又好經濟實惠。
佢啲涼瓜咧係嗰種炒到爽口嗰種嘅。我哋就快手啲食埋個黃鱔先啦，因為今日天氣真係幾凍啊！呢鐵板菜咧油你肯定係要落㗎，唔落嘅黐住啊嘛。咁啊墊多啲蔬菜落去，但係又唔好話份量少啊，起碼俾翻粥一條你啊！呢個幾錢啊？60哦，合理啊！條黃鱔咯，成條黃鱔啊，新鮮現湯啊！新鮮現湯啊！我好怕嗰啲鐵板咧，佢係會擺啲豆豉落去嘅，佢呢個唔會，有啲係會落豆豉嘅，爽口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老婆已經喺度食緊苦瓜，佢話醋熱啱，夠苦啊！哦，好啊，我試下啲食埋啲黃鱔先啊！後放埋一堆啊，拉唔嚟啊追嗰種啊！抵食，抵食一個，真係幾好，留翻啲俾個女啊！留翻啲俾佢。因為佢都幾多。至於我咧就食下呢個涼瓜牛嘅，個女唔係好中意涼瓜㗎，咁啊我食多啲咯。尤其呢種炒法咧特別苦，佢更加唔中意嘅。要煎麵啊，咁樣嘅喎，好特別喎，佢唔係好燶嗰種嘅喎。呢個都唔特別啦，佢專門隔離有兜醬俾你點嘅喎，係咪？如果倒晒落去咪浸住咪唔好咯，係嘛？係咪咁樣理解啊？係啊，我認為就係，仲要好多添。係啊，哇！真係特別，非常非常特別。試下煎麵啫，好特別。雖然貴過炒麵，我覺得值得，可以試呢個。功夫多。俾多成10蚊啊！咁樣點啲渣，好特別嘅一味啊！傳統美食，呢啲真係好傳統啊！又翻到嚟村裏邊先有得食喎，真係村裏邊。同埋咧，我睇見咧隔離嗰檔好似都係佢哋嘅，個名唔一樣嘅，因為我見老闆娘攞啲餸過對面嘅，我唔知啊。佢喺呢啲咧邊咧係好脆嘅，但係下邊咧就唔會好燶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湯底咧係結嘅，但係一啲都唔鹹嘅，比某啲雲吞麵檔嗰啲湯底咧仲要淡，呢個好。如果太鹹唔好啊，咁樣跟住咁樣夾起啊，點少少醬汁咁嚟食嘅。同埋咧硬嘅部分都幾硬嘅，試緊攞啲麵去掂嗰個呢邊呢啲醬汁啊，唔識食啊嚇！我最中意啲脆嘅部分。我哋幾多年未去過澳門，上一次應該係去馬來西亞定係菲律賓嘅時候，去澳門機場坐飛機經過。嗱，但係如果係揸通行證入咧，應該個女好細個嘅時候5·1至去過一次。如果揸護照入咧，就係疫情之前啦，應該小學1年級啊，唔記得啦，好耐啊。因為讀咗小學咧冇機會出去嘅，咁疫情啊更加唔使講點啦嚇。咁啊今次係終於有機會去下澳門先嚇，好中意係嘛？應該會中意呢啲香口嘢。我繼續食埋我嘅苦瓜啦嚇。咁啲牛係咁樣樣嘅，唔係嗰啲肉片，我唔係好中意嗰啲肉片，之前講過。同埋我對苦瓜牛肉嗰個芡汁嘅要求係好高嘅，係好離譜嘅高度。佢呢個都可以㗎嚇，都可以嘅，但係就再結少少，我覺得會好啲咯嚇。咁啊各有各處風味啊嚇，夠爽同埋夠鑊氣咯，個麵咧係都夠鑊氣嘅。食飽飽，最終埋單120蚊，咁啊仲有啲係落翻嚟俾個女食嘅。個黃鱔我係好滿意，煎麵就好特別，咁啊但係可能炒麵咧就冇咁熱氣啦。炒麵仲抵食啊，15蚊，係啊，但係煎麵就真係好特別嘅。咁啊涼瓜牛肉家常菜咯嚇，唔算話因為涼瓜牛肉咧，通常啲家常菜咧唔係咁容易做得好嘅，分量又夠，隔離台嗰班一睇只係老友記，可能佢係打下牌啊咁嗰啲，打完牌咪去食飯啊，打個煲啊咁幾開心。呢邊咧就有啲咁嘅魅力㗎啦，同埋我先頭講咧就係呢個麵店啦嚇。老細仲喺度煮緊喎，收工啦。我哋就會沿住呢條路一路行翻出去，就已經係中山8路㗎啦。
咁行10零分鐘咧，先頭都講過。好啦，咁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下一集咧應該會見到我哋先出現喺可能喺中山飲個茶食個早餐先，再過關嘅。我哋去澳門下集見，拜拜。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，拜拜。